Chairman，吹咩？Hello 啊，大家好啊，歡迎收睇咧 Chairman TV 啊，吹咩不專業影評啊，又係我阿倫良義咧同大家介紹電影嘅時間啊。咁今日咧要介紹嘅呢一套電影咧係一套動畫嘅電影嚟嘅，就係咧《名偵探柯南》啊，高速公路的墮天使啊。咁啦，睇呢套電影之前呢，其實咧就冇睇過任何嘅 trailer 咧，就入去睇㗎啦。咁咧。其實咧，大部分咧睇柯南嘅時候咧都冇睇過 trailer 啦。但係咧上一集咧就明明咧講到呢個怪盜基德嘅秘密啦，今集咧就竟然唔係喎。咁今日啦睇嘅場次啦就喺一個 Airside 嘅，即係啟德站嘅上邊啊。咁講翻少少資料先啦。咁其實咧而家咧啟德個 Airside 咧仲有啲特別嘅活動搞緊嘅，就係咧呢個名偵探柯南嘅高速公路的墮天使咧嘅一個特別嘅 pop up shop 啊。咁咧嗰個位置咧就係咧先前我哋拍過嗰個 Pokemon 卡個卡展嗰個位咧，亦都係嗰個先前咧嗰個九龍城寨嗰個場景嗰個位置嚟嘅。咁啊 pop up shop 咧就大概會去到8月啦。咁咧佢又冇講定咧幾時咧會完嘅。咁但係咧裏邊咧除咗有今次嘅呢一套嘅柯南劇場版嘅特別嘅 souvenir 買之外咧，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貨物嘅。咁我自己都數過嘅，起碼多過300至到500件啊。咁入邊啦，亦都有一個咧好靚嘅打卡位同埋唔同嘅立板，仲有咧特別嘅卡抽啊嚇。咁咧成條片咧我自己咧親身去咗嘅，咁所以咧睇另外一條片。我文字內容嗰度咧會加翻條 link， 又或者你喺嗰個左上角啊、右上角啊咁樣咧就 click 翻嗰條 link 去睇翻咧嗰一個特別嘅 pop up shop 啦。咁今次啦講翻呢個電影先，咁咧睇戲嘅當日咧就冇特別靚嘅戲飛，但係咧就有一個咧幾靚嘅poster 嘅，確實真係幾靚啊，閃閃令咧，好似咧 UV 咗咁樣嘅。咁啦，仲有一個啦，盲抽嘅貨物啦，咁咧冇打開，唔知係乜。咁後來咧翻屋企打開咗咧，就發現咗係一個襟章嚟嘅。咁個襟章咧就係咧古銅色咁樣嘅。咁但係咧喺個 pop up shop 裏邊咧，我都見到係有得賣嘅同款嘅襟章啊。但係咧就唔係銅色，係銀色嘅。咁大家咧都留意翻啦。咁除此之外啦，仲有一張咧俾大家吸印仔嘅紙啊！咁個印仔咧就係咧要喺個 pop up shop 同埋咧喺 Airside 嗰個戲院嗰度咧會有個特別嘅印，咁咧儲齊晒6個印章咧就會有特別嘅嗰啲禮物啊咁樣啦。我就淨係吸咗2個啫，咁所以咧就未儲得晒，唔知換領啲乜嘢禮物啊！嗱，咁今次啦嘅柯南咧，係冇乜連接到咧先前嗰一集嘅，我自己咧就覺得啦。但係呢個裏邊咧嗰個簡介嘅時候咧就講過咧有2個拆彈專家出現咗嘅。咁2個拆彈專家咧喺7年前咧就因為拆彈就已經殉職咗。咁另外一個啦著名嘅拆彈專家咧就3年前咧又因為呢個炸彈意外咧而殉職咗嘅。咁但係其實有冇喺其他嘅劇集佢哋2個出現過呢？咁我就未清楚，因為我未搜集到佢嘅資料啊。但係啦，今次嘅呢個女主角呢，呢個高速嘅馬路天使呢，咁就係呢個唔知咩荻原千束小姐呢。咁其實呢，就係嗰個拆彈專家其中一個呢嘅姐姐嚟嘅。咁所以呢，我先至喺度諗緊啊，係咪同先前嘅某一啲版本有聯繫呢？咁今次呢，其實佢就講呢個背景呢，就喺個神奈川縣嗰度啦，就發生咗一啲高速公路啊鏈車嘅事件。咁啊唔係賽車喎，係電單車啊。咁亦都咧發生咗好多唔同嘅電單車嘅意外啦。咁咧亦都俾人捕捉到咧，原來係同一架咧黑色嘅電單車有關嘅。咁佢哋咧就叫嗰個單車咧做路斯化啦，即係好似魔鬼天使咁樣啊。咁咧成個故事咧，其實就係講咧佢哋點樣去捉咧呢一個路斯化噶啦。咁咧但係咧捉佢嗰個人咧
就係呢一個咧千束小姐啦，就係咧呢個阿小蘭啦，佢哋咧嘅一個hero 啊，即係嗰啲練車賽車嘅英雄啦。咁今次個背景啦，神奈川縣啦，咁其實咧佢都會咧去到呢啲橫濱嘅唔知咩跨海大橋啊、海灣大橋啊咁樣啦。咁咧有好多嘅橫濱嘅建築物咧，都會影到嘅喎。咁咧幾年前咧，其實咧我同阿俊達咧去橫濱 CP Plus 咧拍嗰啲新嘅相機節目咧，其實我哋都去過嗰個展覽中心嘅。咁咧側邊咧仲有嗰個摩天輪啦，同埋一個紅磚屋啊，同埋嗰條橋啦。咁咧今次咧好多嘅地點咧都會出現翻㗎嚇。咁咧喺文字嗰度咧，我睇過佢哋官方嗰啲文字大綱咧，直頭就話咧，今次佢哋係 cross over 咗咧一啲飲食店咧，同埋咧一啲牌子添嘅。咁但係咧，我自己細心咁樣留意啦，冇錯，有啲街景咧係出現咗啲牌子嘅，但係就唔知咧係咪有關啊？因為以前咧有啲戲咧都會出現咗咧一啲運動服裝牌子咁樣啊嘛。咁今次咧我就細心留意到，就唔通係啲車咁樣啦。咁但係因為我啲牌子我唔識啊，所以咧我就唔知啦。咁大家咧都可以咧細緻咁樣去睇下嚇。咁今次咧喺嗰個開頭嗰一段仔嘅故事嘅時候咧，個動畫咧超級正，因為咧佢喺嗰個高速公路嗰度咧追逐嘅時候咧，佢竟然咧用咗一啲咧好似我哋平時咧用嗰啲 FPV 嘅無人機咧嘅拍攝手法咧，係飛嚟飛去啦，喺個高速公路嗰度穿過啲車啊咁樣啦，佢竟然咧用咗一啲真實嘅拍攝技巧咧，擺咗落去呢一個嘅故事嗰度，我覺得咧，哇！今次真係幾犀利喎。咁咧上年嘅故事咧都有講過啦，佢哋嘅畫風啦喺電影版咧係比咧電視劇集嘅動畫版咧係更加細緻嘅。咁今次咧都係一樣。咁咧前後景咧都非常之精緻啦。除此之外咧，中段咧仲有一啲咧類似過橋啊，或者穿過隧道嘅位置咧，大家都可以留意下咧，就係用咗少少 3D 咧擺咗喺裏邊添嘅，所以今次咧確實非常之精彩啊！咁啦，睇到結尾嘅時候啦，喺 end credit 嘅前邊少少啦，佢會有少少嘅彩蛋；喺 end credit 嘅後邊都會有少少彩蛋。出緊 end credit 嘅時候咧，會有啲得意嘅嘢嘅喎，同以往都係一樣啦。以往咧佢會拍一啲咧真實嘅景象，即係嗰個風景啊嗰啲啦。咁今次咧都會嘅，而且咧都會加插埋咧嗰架類似嗰架勞斯化嘅黑色天使嘅車啦，同埋呢一個警察嘅真車咧喺個橫濱啊神奈川嗰度穿梭，係真人嘅 version 嚟嘅。咁但係係咪真人嘅角色咧？咁呢啲就唔係啦，佢只不過係着住一個警察衫同埋一個黑色嘅嗰啲皮褸啊咁樣啦，嗰啲電單車衫咁樣啦，咁咧大家都可以細緻咁樣留意下嚇。但係咧出晒所有 credit，出晒所有呢兩個彩蛋仔嘅時候，突然間結尾咧，仲有一個咧影住一個大笨鐘鐘樓嘅彩蛋喎，唔知咧係咪有啲特別嘅meaning咧？咁咧其實咧我上一次咧係非常之期待咧怪盜基德咧喺今集嗰度出現嘅，但係可惜係冇嘅。今次咧淨係講咧電單車啦、賽車啦咁樣嘅啫。咁所以咧，如果係一啲電單車迷咧，不妨咧入戲院嗰度睇下。柯南迷嘅話咧都可以睇嘅，但係我今次咧就冇上一次咧咁正咯，因為前幾次嗰啲咧仲會 cross over 插入其他嘅動畫角色噶嘛，咁嗰啲咧我就覺得正好多啦。咁期待下一集咧就有呢個怪盜基德啦。咁咧再提一提大家喺 ASI 嗰度啦，除咗睇戲之外咧，其實咧下邊仲有個 pop up shop 㗎，仲要留意翻啊，仲有柯南見面會添嘅，有機會咁咧。今次戲院嗰度咧都有柯南啦出現啊，好似以往咁樣，但係咧 pop up shop 咧都一樣有見面會㗎，大家咧都留意翻咧 ASI 嗰度咧個 pop up shop 嗰啲資訊啊。咁如果我有嘅話咧，都喺文字嗰度放翻俾大家睇下。好啦，今日咧要介紹嘅咧就差唔多啦。咁咧吹咩嘅電影推介咧？咁我自己咧就俾4星嘅，因為咧確實咧
非常之緊張啦、刺激啦，但係咧就冇咗我最中意嘅怪盜基德咧，所以咧就扣咗少少分啦，好似都搏唔到上一集咁樣啊。不過咧，大家係忠粉嘅話咧，都可以入場睇下嘅。好啦，今日咧要介紹嘅咧就差唔多啦，係咁啦，拜拜。